各位網友大家中午好啊！我係文仔啊，今日係2026年5月29號星期五中午嘅11點半啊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喺廣州市番禺區石樓鎮石青公路石樓夜市嘅呢個位置嚇。啱啱呢就行完石樓墟嘅啦，而家呢就開車返沙灣古鎮啦。沿途啦亦都影一影成個亞運大道、傍雁路，同埋呢就係過咗晏洲水閘之後啊，市橋南堤路嗰邊嘅一啲街景俾大家睇嘅。嗱，而家架起部機，着埋啲盔甲就準備出發啦。咁雖然今日咧非常之熱啦，但係呢啲安全措施咧，我而家基本上開得比較遠距離嘅時間咧，我都係會做到好足嘅。因為有陣時咧唔覺意又會開快咗少少啊，咁就會非常之危險嘅。我而家有陣時喺成個市區裏邊開咧嚇，都會睇翻住個路面嘅限速啦，最高開到成80公里時速㗎，其實都有啲危險㗎。係而家出發啦！而家可以睇到啦，陸陸續續都仲有唔少老友啦，就行緊入去墟場裡面嘅嚇，我就行翻石青公路啦，就轉入亞運大道嗰邊翻沙灣啦。前面直去啦，就係亞運南路、亞運城裡面嘅一啲樓盤嚟㗎啦。咁我而家要轉右啦，就正式進入亞運大道嘅。我而家入緊嘅係啱啱開冇幾耐嘅亞運大道海涌路隧道啊！咁海涌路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有番禺嘅地鐵3號線上段啦，海豐路站嘅。咁我而家已經嚟到咧，就係光合谷海涌路呢邊嘅一個放電區㗎啦。光合谷呢個位咧，睇翻成個路邊嚇，全部都係呢啲高壓電塔嚟嘅，真係好大好誇張㗎。咁而家就喺亞運大道同埋傍雁路嘅紅綠燈位等一等先，我而家係要左轉入晏洲嘅。咁晏洲裏面咧，而家好多食肆都已經係執咗㗎啦。一陣咧，呢個拍攝可能會隨時都會中止啊，因為部機咧已經冇乜電啦，有可能到時候自己會停機啦。今日咁啱出嚟嘅時間咧，冇帶充電線插住啊，所以部機冇電啊，都好正常㗎啦。而家經過嘅係廣東眾賢中學嚇，即係我母校啊，新校區。跟住嚟到富多來園港嘅位置啦，咁喺呢度食飯咧，停車就超方便嘅嚇，好多停車位，而且裡面嘅環境都唔錯，出品都 OK 嚇，食海鮮亦都 OK 嘅。以前經常喺呢度食刺身㗎。嚟到傍雁路嘅盡頭啦嚇，就已經係嚟到御水灣呢個海鮮食街嘅位置啦。咁而家成個晏洲啦，講緊食河鮮嘅區域嚇，就係剩翻御水灣喺度堅守㗎咋。以前啊開嘅什麼順景啊，包括裡面嘅一啲比較出名嘅大排檔嚇，已經係執晒㗎啦。嗱，前面呢度咧就係以前順景嘅位置啦。而家新開咗喎，叫大江南喎。嗱，有個新嘅路牌啦。咁就入去望一望啦嚇，試業期間啊，到店就送點心，飲埋早茶飲添。10點前結帳咧就有7.8折嚇，嗱都停咗幾多車㗎。咁而家咧大江南呢個名咧真係好耐冇聽過啦我。以前咧大江南食海鮮咧喺晏洲呢邊都係好出名嘅，咁真係冇乜人喎。
講緊啦，真係而家呢啲咁大型嘅一啲酒樓啦嚇，其實經營都好困難啦。我尋日咧就喺沙灣一間老字號格仔屋嘅一個酒樓裏面啦，就食飯嘅。咁俾我發現乜嘢咧？就係尋日星期四啦嚇，晚餐時段大廳佢係冇開嘅，淨係開咗一個偏廳嚇，偏廳係可以坐大約10人喺度啦。開咗偏廳，咁但係偏廳咧都淨係坐到3人台啫，真係好冷清。佢已經唔係話啲嘢貴㗎啦，而家做緊好多特價嘢嚇，譬如一個係鯇魚刺身啦，先至係做到幾多錢啊？98蚊一條鯇魚刺身啊嚇，整埋個餸嚇，整埋個餸俾你食啊！但係咧都係咁多人啊，真係分分鐘啊，連空調費都唔夠俾啊！唔好講話人啲啊，做嘢嗰啲人工啊，真係睇見到新聞都唔知道佢仲可以堅持幾耐啦。而家咧就過咗晏咗水閘㗎啦，入到嚟大東沙嘅位置嚇，咁我就會沿住藍堤路啦，就一路返沙灣嘅。咁我而家已經轉咗入嚟藍堤路嘅位置啦。咁我而家已經嚟返德興橋底嘅位置啦嚇，嗱呢度咧就係上幾個星期啊，幫朋友揾呢個辦公室嚇，都行暈嘅一個地方嚟噶。咁有個小插曲啦，就係當時咧揾咗一間4樓嘅單元嚇，咁個中介阿姐咧就報俾我係3800一個月，每年遞增咧就5%咁樣嘅。後期咧，因為我就一路都冇再聯繫佢啊。結果咧，佢1個星期之後打返電話問我，佢話：睇成點啊？咁樣有冇考慮啊？咁佢話咧，而家業主啊低啲都肯喎。咁我話低到幾多咧？咁佢話低到3300啊！我話低咁多啊？咁即係其實而家啲房東就係咁嘅狀態啦。唉，寧願低少少都租咗出去先啊！咁因為講緊10年前啦，佢哋其實呢啲位置咧嚇租緊都係2000幾蚊嘅咋。咁就一路咧就每年加租咧，一路加，咁啊加到真係4字頭都試過嘅嚇，就好誇張嘅。咁而家咁嘅市道啦，係咪啊？真係一夜回到解放前啦。咁你租2字頭都不足為奇㗎啦。而家個市道就嗱，我而家轉咗入嚟匯景大道㗎啦。咁睇睇匯景大道呢邊嘅商鋪啦，個出租率係點嘅先？匯景大道咧一路以嚟嚇近啲20年啊，都係做建材為主嘅生意嘅。咁可以望翻路邊嚇，可能個鏡頭睇得唔係好清啦。路邊其實啲建材行啊嚇都係開住嘅，而且嗰啲家裝啊、全屋定製啊、門窗、瓷磚嗰啲嚇依然都仲係開住嘅。咁我而家已經嚟到匯景大道同埋橋南路嘅交匯處啦。嗱，呢個燈位又等一等啦。哇，估唔到前面嗰塊電子屏咧嚇，真係都仲幾光猛喎嚇！呢塊屏真係都算保養得好啦。今日真係非常之熱啦，戴住個頭盔咧好鬼焗嚇，間唔中咧都要開一開個玻璃罩啊，透一透氣先得。咁我而家咧就準備進入市良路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市南路同市良路嘅交匯處啊。咁會見到啦，始終係有啲開電雞嘅老友啦，就唔係話好守規矩嘅。咁我而家已經返到沙灣古鎮嘅大巷涌路啦。嗱，右轉入嚟就係大巷涌路㗎啦。而家已經嚟到中午12點鐘嘅時間啦，可以見到下沙灣古鎮南門嘅位置啦，係停咗2部旅遊大巴嘅。咁我又入一入呢個大巷涌路，影一段俾大家睇啦。哇！呢間蜜雪冰城咧，真係長期都咁多人㗎喎。每時每刻都咁多人啊！見到好多遊客喺度買嘢飲。
可以見到成段路呢都係啱啱落車嘅遊客㗎啦，個個都擔住把遮㗎啦。呢度呢應該係成個旅行團㗎啦，見到有導遊呢攞住支旗仔㗎啦。真係呢，好多人都會喺嗰啲呢賣鹹酸啊嗰啲鋪頭嗰度買嘅喎。嗱，有團人呢就出緊嚟㗎啦。咁成個機已經提示我剩翻10%嘅電量嚇，估唔到咧係可以撐到翻嚟屋企嘅，犀利啊！咁而家轉咗入嚟嘅呢度咧就係安寧西街啦，我成日都影噶啦。嗱，安寧西街呢邊咧反而就好少遊客過嚟行啊嚇，可能未行到嚟呢個位啊。嗱，見唔見啊？新店開業嚇，3件啊3折，飛鳥集賣服裝嘅地方啦。咁亦即係話咧咩意思咧？買1送3啊，等於係買1送2嚇，買1件得3件啊，就係咁啊，3折啊嘛。咁其實將個價錢飆高3倍啦，係咪？咁啊可以抵翻條數啦。嗱，小學呢度啱啱放學啦，落課啦嚇，好多小朋友啊行緊去啲託管中介嗰度啊，成班小朋友嗱，呢啲一睇咧就知道係1年級啊嗰啲學生仔㗎啦嚇，好細個啲靚仔靚妹啊，真係好 happy 啊，嗱真係好 happy 啊！每次見到佢哋咧，都諗翻起自己細細個讀書嗰陣時嘅歡樂時光。嗱，翻到屋企啦嚇，結束今日喺石樓行墟嘅呢個分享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廣州金鵬律師事務所合夥人 Stephanie。我哋提供專業嘅內地財產繼承一站式法律服務，有多年嘅處理財產糾紛經驗，唔使專程飛翻嚟內地就可以搞掂，方便快捷有保障。話係我細佬文仔介紹嘅，仲有95折優惠添。有需要嘅朋友快啲聯繫我啦！